例如一個30分嘅人，執完係可以去到65分，65分已經溝到女㗎啦，而且係有選擇。如果你聽嗰啲廢話講，你唔靚仔，做咩都冇用，你仲有冇機會由30分去到65分啊？我一陣講2個例子，大家就會明。呢啲係好入門嘅啫，你識得呢啲方法，根本就唔再會講溝女容唔容易，因為唔需要溝，係吸引嘅女仔中意你先。當你哋係一個平等嘅關係，佢已經中意你，咁又何須溝呢？唔好俾其他有心人 spin 咗去極端思維，唔係一定要成冇天道言早先溝到女。如果係咁，成個社會都好多單身寡佬㗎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條片同大家講下溝女需唔需要靚仔。網上有個好大嘅誤解，就係溝女你唔靚仔做咩都冇用，你都係溝唔到。思維唔夠清晰嘅網友一旦信以為真，就會咩都唔做，因為做都冇用啊嘛。咁樣你就真係從此都溝唔到女。開始之前，我先講個答案，振奮一下大家。溝女係唔使靚仔㗎，靚仔或者型男梗係着數啲啦，但係唔靚仔一樣可以溝到好多女。大家一定聽過類似嘅説話，你樣衰做咩都係錯，你樣衰着件靚衫都係核突㗎，你金城冇咁嘅樣，條女咪覺得浪漫咯，樣衰做嘅條女只會覺得你好煩。總之你唔靚仔做咩都冇用，你靚仔咩都唔做都溝到女。我既然做咩都冇用，明明想減肥，而家唔減啦，見到條褲好靚，本身想去買，而家唔買啦，因為你信咗嗰句廢話。你唔靚仔做咩都冇用，唔難發現呢句嘢嘅主調就係叫你乜都唔好做，放棄愛情吧。就好似你條命係富貴嘅，你乜都唔做啊，都中6合彩頭獎啦。乜都唔做，咁中6合彩點嚟㗎？你一躺平就會唔做任何嘢，令自己進步。咁你就真係成世都溝唔到女，陪講呢啲廢話嘅廢柴一齊成世都溝唔到女。我講清楚啊，溝唔到女絕對唔係廢柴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強項同弱項，只係溝女係你嘅弱項，而廢柴係自己溝唔到女就周圍放負，叫人唔好提升，唔好增值自己，一齊溝唔到女陪佢，呢啲就係廢柴。大家多啲角度思考，第一，唔靚仔甚至樣衰係咪就一定溝唔到女？肯定唔係啦。大家實識啲朋友或者同事個樣都麻麻地㗎，但係人哋一樣有女朋友有老婆。第二，我成日講做人要積極正面。如果你而家覺得自己外表麻麻，踏踏實實執下去。例如一個30分嘅人，執完係可以去到65分，65分已經溝到女㗎啦，而且係有選擇。如果你聽嗰啲廢話講，你唔靚仔，做咩都冇用，你仲有冇機會由30分去到65分啊？呢個就係真正累死你嘅原因。嗱，唔好介意我用分數形容啊，因為咁大家會容易啲明。執外表包括髮型、眼鏡，如果你有戴眼鏡嘅話，同埋衣着。執外表嘅效果大到你唔信，唔好一聽到要執眼鏡、髮型、衣着咁多嘢，咁有好大工程，你又跌入咗誤解。我強調多次，係唔需要執到你變成一個靚仔或者型男，已經可以溝到女，所以係好容易就做到。記住，溝女係唔使靚仔，大把方法溝到，你外表基本合格就可以。我一陣講2個例子，大家就會明。喺兩性關係技巧裏面，執外表除咗視覺上好唔好睇之外，深層嘅意義係你嘅外表會導向對方覺得你係點樣嘅人。如果你聽得明嘅話，你應該會聯想到，咁咪即係我哋可以刻意利用外表，令到個女仔覺得我想佢認為我係點樣嘅人。冇錯，咁樣你話溝女容唔容易？你用外表造成印象去影響對方，呢啲係好入門嘅啫。你識得呢啲方法，根本就唔再會講溝女容唔容易，因為唔需要溝，係吸引嘅女仔中意你先。當你哋係一個平等嘅關係，佢已經中意你，咁又何須溝呢？溝女唔使靚仔，咁又需唔需要外表呢？要。但絕對唔係坊間誤解咁高標準，唔好俾其他有心人 spin 咗去極端思維，唔係一定要成冇天道言早先溝到女。如果係咁，成個社會都好多單身寡佬㗎啦。兩性關係唔係非黑即白，0到100中間仲有好多數字。
你唔揩唔讀唔實已經有50分，加上乾淨同執下衣着65分，輕鬆冇難度啦。我有個朋友係一個肥仔，比較矮，亦唔靚仔，佢都係普通打工仔一名，但由細到大佢都溝好多女，係長期 keep 住2至3個女朋友，而啲女朋友係會定期換人。佢嘅成功來自2點：第一，唔知醜，佢溝女非常大膽唔怕醜，食檸檬當食生菜；第二，非常主動，佢會好主動去氹啲女，無論係言語上或者實際行動，佢都會好主動做。我另外一個朋友個樣麻麻地，咁多年嚟佢又係溝唔少女，而係佢得一招嘅啫，就係把口。嗱，唔好諗鹹濕嘢啊！佢講嘢好叻，好識氹女，正宗死正把口，一樣食女無數。所以溝女係唔使靚仔。如果你唔靚仔又溝唔到女，係因為你冇執外表，或者最常見嘅情況，你以為自己執咗，但唔識執，所以出到嚟嘅效果同冇執差唔多。仲有就係唔識方法，例如好似我朋友咁，佢講嘢好叻，識得氹女仔。絕對係一種技巧。除咗靚仔，仲有呢句都係成日聽到。使乜搞咁多嘢啊？你有錢啲女自己黐埋嚟啦！呢句嘢好似好看透世事咁。我叫呢啲做正確的廢話。係啊，靚仔或者有錢梗係好啦。咁你係咪啊？你問自己，你唔靚仔又唔係有錢仔，咁係咪即刻躺平成世單身自己過啊？內容正確，但毫無幫助。正確的廢話，好似你棟大廈停電，全屋黑晒，漆黑之中有條廢柴出嚟話：使乜搞咁多嘢啊？聽日太陽一出就全都光晒㗎啦。內容正確，但毫無幫助。正常人都會揾下有冇電筒或者後備燈、蠟燭之類。其實仲有大量例子，男又有女又有，全部都唔係靚仔靚女，亦唔係有錢人。佢哋都可以同中意嘅人拍拖，所以記得啦，唔好再信坊間嘅誤解，與其信廢話，不如信自己啦。中意片俾個 like 嘅話，如果呢啲 friend 溝女成日都跌入呢啲誤解度嘅，share 我呢條片俾你睇啦，你會幫到佢㗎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。